㗎？即係lon哥嗰個。唔係佢我老公咧就之前都係流鼻癬啊，阿星哥都講過啦，好嚴重，真係啦，嚴重。同埋嗰個濕疹啊，佢之前咧前啱啱疫情第2年，佢就因為隻手腫啊發炎啊，個炎走去睇急症，咁嗰個醫生話佢炎症係好嚴重，咁已經入過2次醫院㗎啦，但係跟住咧食又好翻啦，好翻之後咧跟住一直佢都有痕有成冇理嘅，跟住後尾咧我個上司啊 Sarah 介紹我過一排用即係用呢個產品之後咧，咁我自己飲咗就覺得好啦，後尾我就因為佢手腫啊，上次頭先阿星哥講過啦，紅腫熱啊，直頭係發熱嘅，咁阿星哥就原本約咗我老公教佢點樣做運動，因為佢本身個人係好懶，唔多做運動嘅，同埋亦都唔會喐啊。咁阿星哥話，因為佢唔係唔識做運動，同埋佢扁平足啊，因為隻腳咧扁平足佢行路行得多咧，佢就唔想行，就想即係坐啦，即係行，我諗行半個鐘頭到啦，佢就揾地方坐，佢唔係好遠嘅街。咁嗰日先話不如教佢做運動，因為佢本身肚腩都大，本身肚腩都大嘅，佢其實你話佢肥，佢唔算肥咯，肌肉係冇乜嘅。咁阿星哥話不如佢做運動，咁啊跟住落嚟啦，咁嗰日當時嗰隻手咧就比我之前見嗰2次咧係超嚴重，點解嚴重咧？佢流血，同埋佢腫啊，即係腫嗰隻手指咧，佢係完全係喐唔到啊！咁佢就好痛，好痛之後咁我點咧？咁啊好在阿江南阿星哥啦，咁啊請教江南阿星哥，佢就同我上咗我屋企，跟住就倒呢啲蘆薈俾佢浸咗之後咧，頭先阿星哥都講啦，佢話佢本來佢想做，即係佢做唔到運動，係完全喐唔到啊隻手，屈手指都屈唔到。佢浸完之後咧，跟住佢話咁我問佢做唔做運動，佢話可以，跟住走落去運動場，就跟阿星哥做跑步咯。咁咧咁之後咧其實就好翻㗎啦最近，不過佢為食蝦，食咗蝦之後咧，跟住就復發啦，就有少少腫，都係因為佢痕啊，佢痕點樣咧？去揾嗰啲抹手指，因為佢痕到咧，佢拗，因為拗一定係出嗰啲抹手指咧，捉到咧有血水出嚟，咁我就好似跟翻上次阿江南教啦。倒啲蘆薈汁，連續要佢浸咗，佢原本唔肯浸嘅，點解佢嫌麻煩？真係嫌麻煩。跟住我咧逼佢浸，即係浸咗我諗5日到啦，佢係好翻咗之後，佢而家退完啦，即係一路咁退緊皮咯。同埋佢原本係好紅嘅隻手，但係佢嗰個即係嗰啲新即係點講啊，舊皮就退咗，同埋而家一路嗰啲出緊嚟。有冇覺得佢個體質唔同咗？體質佢都係佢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嗰啲隻就係隻手啦。嗱，而家好翻就而家咁樣咯，但係佢都仲有少少平，同埋佢大便嗰度咧都係之前都係幾日嘅。第1日同第5日嘅分別，因為其實佢冇乜點樣交相出嚟俾我哋，我亦都冇機會見到佢先生。但係咧，其實最令到我覺得我自己本人咧，我喺Forever30年，我都真係覺得哇！Forever啲蘆薈汁真係好犀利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佢浸嗰個蘆薈汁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係搏一鋪嘅啫，我唔知幫唔幫到佢哋。我知道會舒緩到佢，呢個肯定嘅。但我冇諗過係可以直頭佢浸完嗰10零分鐘嘅蘆薈汁，佢成個人鬆晒落去跑步啊！佢真係咁樣。唔係因為佢痛啊，因為其實佢我梗係知啦，我梗係知佢痛啦。佢痛到咧點講啊？佢其實佢都唔本身佢痛咧，佢都可以忍嘅，唔係好痛嗰啲。但係佢真係痛到咧，佢真係陣陣跳啊！佢我睇到啊，我睇到。跟住你會教佢浸完，即係跟住第2日我自己幫佢浸，即係幫佢用嗰個4寶啦。但係嗰啲可能我唔知係咪。簡單講，其實佢嘅過程裏面咧，佢個老公咧係醖釀咗呢一個牛皮癬濕疹咧，已經係幾多年啦？其實濕疹係最大嘅。成個手嘅爛係幾多年啊？我諗3年。反反覆覆入醫院去醫啦，越嚟越嚴重啦，用抗生素啦，用咩啊？類固醇啦，嚟到去每一次咧，再用好咗，再翻發嘅時候係會嚴重過上一次嘅，以我理解啊。係啊，因為係啊，係
係會越嚟越嚴重嘅。咁多時見佢咧，今次係超嚴重。OK，咁咧今次我哋見佢咧，其實佢冇諗過係揾我哋嚟幫佢嘅，佢純粹係揾我哋咧約阿星哥出嚟跑步。其實我都拗晒頭，嗰隻手爛到咁樣，你仲捉佢落嚟跑步嘅？邊仲有心情跑步咧？你係見到佢嘅手係發脹腫晒，腫到係睇到啊，睇到好腫嘅。係啦，腫晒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紅、熱、爛晒、流血硬嘅，完全硬咗嘅。咁咧基本上我覺得冇可能走落去跑步㗎啦，所以我哋就係上翻屋企攞蘆薈汁浸手。一浸咗出嚟咧，嗰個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度幅相冇見到嘅，當時係咪冇影到定咩啊？係成個蘆薈汁變咗好似，真係唔好介意啊，坑渠水唔做，係好濁好污糟。嗰下咧我就會覺得，咦，呢支 pad 原來真係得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分子細咗，佢分子細咗，佢咪可以入到咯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如果我攞舊樽裝，可能冇咁好，就係因為我攞新呢一隻嘅。當時佢屋企有買咗喺度嘛，攞咗新呢一隻嚟去浸。哇！我同佢同埋阿 Sarah，直頭我哋三個淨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哇好污糟啊！嗰盤蘆薈汁真係好，我嗰下我都好驚訝咯。我自此之後我就同星哥講：咦，呢隻 pad 裝新嘅蘆薈汁有料到啊！係真係公司所講嘅，分子將佢磨細咗，吸收能力更強，喺個手度顯呈現出嚟啊嘛！好多謝啊，多謝大家，繼續努力嚇。